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喎。老趙都冇講啲咩，冇反對我做呢樣嘢嘅。我都同佢講我今晚要翻工，唔會影響到我聽日考試嘅。聽日考英文作文嘅喎。你如果話我聽日唔係淨係考英文作文嘅，我梗係唔會出嚟翻人，一次半次啫嘛，反正都係。我聽日就係因為我知我聽日係考作文，又冇得點温嘅根本就，所以我先出嚟翻啫嘛。喺官涌就管理層停咗去。會啊，因為如果你唔請嘅話，佢就冇得俾你當係醫生紙都冇用，你就一定要等啦去請假，跟住再計醫生紙先至當你係減咗嗰兩科，跟住計你平分咁咯。究竟可以點樣將車俾個禮貨半通宵咯，又好通宵，第一科通宵，死喎！敗喎，咪冇計啊！讀人體挑戰你人體極限。咁樣就冇擺到明專登嗰啲。白色對犯3次。應該個底企波曬，企啲曬，我企咗喺波曬嘅企咗喺度。
其實佢攬得幾靚，攬得好大。好撳落阿當，高啲啊！邊兩個？四分。係，好啊！照走。OK，好波可以。OK。哇！打翻呢條先。有餅接受唔到呢科嘢。咩嚟㗎？呢個敗喎嚟㗎，已經要 drop 第二科啦，我再 drop。drop 咩啊？試下 Cam Physics 第一科啦。你會 drop 咩？唔係話唔 drop 咩？就要 drop 啦。8秒。1分鐘。企位啊！反手先。你另外嗰兩科應該好似 physics 難攞分啲。唔係啊，一樣難攞分。Cam 應該冇咁難攞吧30秒。